晨，今日第3日啦，我哋嚟到吉卜力嘅公園。從名古屋站坐東山線到藤之丘，再坐東部幽靈線喺愛地球博紀念公園站落車，步行幾分鐘就抵達吉卜力公園。佢呢度仲有攤位喎，好多人啊！喺呢個位入去檢票。我哋 book 咗1點鐘，只有呢個大倉庫係有指定時間嘅，喺預約時間嘅1小時內到場即可。入場前會有啲指引，可以暫停影片睇一睇先。例如有啲地方係禁止拍攝，要注意圖示同埋工作人員嘅指示。超級多人排隊，一入去就見到呢條排無面男合照嘅隊伍。我哋先去見學路睇龍貓啊，佢隻眼好紅。點解我對呢個場景冇印象嘅？波兒比較近代，貓之報恩、哈爾移動城堡。轉右手邊就有呢一間借東西的小矮人嘅屋企，好得意啊！呢個耳仔，呢度影相。小矮人沖涼嘅浴室，都係屬於比較近代。我仲記得佢首歌係阿 Jam 唱。去小矮人屋企要小心個頭，要捐。哇！佢哋去借東西時候出屋企嗰條路啊！哇！啊！佢哋啲工具啊，去同影相。啊！啲花全部都巨大化。呢有商店喎，真係有得賣喎。大空模型，一啲熟悉場景嘅模型，飛機全部都係。佢有呢個幾多錢啊？1300幾，決定要呢一個。佢唔提供銀料，需要自己去外面買。有收喎，係呢個大空模型，買咗呢一個天空之城，男女主角都有啊。李生好焦慮嘅，因為佢話呢度咧冇路線，佢唔知點樣行。佢而家好焦慮，覺得好混亂。好多打卡位咧都要排隊啊！無面男定呢個天空之城嗰個機械人咧都好多人排隊。嚟見多少少，你見到啦，康婆婆好忙碌啊！康婆婆嘅油屋，好多油水可以撈。佢嘅快女，佢嘅手稿，離三環路，我哋走咯。呢度係排無面男嘅，原來係我哋而家去排隊。呢個大倉庫其實都好細，我哋行咗大概有冇一個鐘？好似冇1個鐘冇。李生話太耐啦，我哋直接入去睇，唔同無面男影相啦。就係呢一個無面男啦，我哋唔同佢影相咧，咁我哋就行入嚟參觀。呢度入邊仲有呢啲喎。啊，狸貓啊，係狸貓啊！其實入邊都好多打卡位喎，如果趕時間直接入嚟打卡啦。天空之城一定要影，仲可以同波兒影相，但係呢條路一直長少少。所有打卡位佢喺終點呢度都顯示咗邊套係邊一套，最多人排喺無面男，其他都好好影啊。不過入場嘅時候俾咗一張飛我哋，係喺呢度睇限定短片《毛毛蟲菠蘿》。條隊有啲長，而且李生冇興趣，我哋就冇入去睇啦。紀念品店好多嘢，啱啱個模型好似平啲喎，呢啲紀念品嘅價就係景區嘅價。佢仲有佢 background music 嘅一啲黑膠唱片。呢個港幣300幾蚊，徘徊咗幾次決定買呢個。佢嘅小表情真係太可愛啦！哇，兩隻狗勁大喎，好正啊，好好攬咁樣。我哋買嘅門票係大散步券 Standard，
平日係3300 yen， 先發現我哋嘅門票只可以入啱啱嘅大倉庫同埋一陣間去嘅魔女谷。中意宮崎駿嘅朋友建議買大散步券 Premium， 平日係7300 yen， 先可以去青春之丘、洞洞森林、哈爾移動城堡內部同埋某啲建築物。我超想入去哈爾移動城堡，只可以望住人哋入去，好傷心啊！呢個展望台係可以俯瞰魔女之谷，可以選擇步行或者坐呢個超短嘅纜車。去自動櫃員機嗰度買飛，151個。超級短喎，2分鐘到達。下一段好細嘅路，再就到達展望台。原來係咁嘅樣，好啊！哇，好中意啊呢嚿嘢。展望台。貓貓巴士。到達魔女谷。門口有一間餐廳，設計有啲似萬聖節，勁似朱古力嗰隻薯片啊！呢隻呢個我哋嘅嗰個票價唔入得。呢間係魔女宅急便嘅魔女之家，好開心喎！仲有嘢玩。500 yen， 哇！個天藍島成人係1000 yen。啱啱嗰個 game 就喺呢度買飛，好多人過嚟同嗰個木頭人影相，但係呢，佢嘅隊嚟排到呢一個位㗎。我哋而家就去嗰間移動城堡度睇。真係好慘啊！冇得入去睇，你睇下上面露台啲人睇得幾開心。我唯有喺出邊同狗仔影相，睇下入去嘅遊客嘅步幾輕盈幾愉快。唔想承受我呢種痛苦同埋折磨，一定要買最貴嗰張飛啊！哇塞，佢仲識喐㗎，好型啊！呢間我哋都唔入，啲屋仔我哋唔入得，所以大家呢盡量都係買翻貴啲嘅票，可以入到呢就比較好啲，難得嚟一場。搞笑，整隻貓。原來佢喐㗎，啱停咗喺度好耐咯。呢度真係好多打卡位啊！過嚟呢度如果好中意打卡嘅話，應該會留好耐。可惜李生唔中意幫人影相，所以呢，我就冇得打卡咁多啦。我要控熟一下先，趁而家。呢間我以為係紀念品店，但係點知得啲糖，仲要排隊，同埋勁少嘅呢個鎖匙扣。又有一間紀念品，佢哋個個都中意哈爾啊！我想睇下仲有冇。最終買咗呢個盲盒先發現香港都有啊！我哋喺呢一度轉車站，發現咗 BR 啊！要食。基本每一款都唔會踩到雷，建議點有餡嘅，一定要點呢款有爆炸糖嘅。雖然有啲便利店係有盒裝賣，但係都不及實店嘅多種類同埋好食，實店嘅餡仲多。買咗5個細球，570蚊之後每加個球呢就加100 yen。咁我呢個呢就係770 yen。呢間超好食，好濃啊呢個。佢入邊仲有啲果，佢呢個就係有爆炸糖，都好好食。咁樣嗌幾個味呢，佢可以就加埋啲爆炸糖一齊食，好好食啊！我哋去呢個大須觀音，好藍啊個天真係，細細間嘅寺廟。佢隔離咧就已經有一個觀音街，有少少似雷門嘅嗰個商店街。入面就係唔同嘅餐廳啦、嘢食啦、嘢飲啦，仲有一啲其他嘅鋪頭賣衫賣鞋。呢間店好搞笑喎，佢個門口極細，100 yen 店，佢裡面好大喎，就係好似香港大創咁樣。呢度仲有間二手嘅牌子店，呢個都唔貴喎，不過佢唔靚，再揾下先。呢個幾好睇，5000幾，有好多 test free 嘅鋪頭。
行攰咗之後，我哋隨便揾咗一間有鰻魚飯嘅店食鰻魚，佢都有炸物。啲鰻魚唔算好新鮮，全靠啲醬汁撐住。燒汁還可以，但係啲肉質有啲太腍。三文魚冇琴日食嗰間咁新鮮，味增醬。佢啲肉都係柴同埋乾。炸蝦好啲，啲肉好厚。嚟到第4日，中午本身諗住食呢一間馬餐一代嘅飛駝牛，佢指嘅係喺祈福縣土生土長嚴選嘅黑毛和牛。聽講佢有均勻嘅油花，入口直落。可惜 walk in 已經冇晒位啦，所以建議大家都係先用幾十蚊喺網上訂位先。睇嚟上天都係個種指引我再嚟中部。馬餐一代就喺名古屋站附近，我哋驚嚟唔切上歐力嘅班次，所以翻名古屋站揾嘢食。食唔到飛駝牛嘅遺憾，就用燒肉嚟彌補1/3嘅悲傷啦。每人都要點一個套餐，我哋點咗呢3款，其中一款呢係有雞有豬嘅，其他都係牛。跟住仲要咗一個呢個，同埋一個和牛。佢係半油香半肉感，佢唔係全油香嘅嗰一隻，所以都有肉味，但係亦都有少少嘅油香，同埋炭火燒佢好香。呢個係純肉冇油花，佢醃咗呢，所以主要都係醃嘅味道咯，口感好。呢個價位唔要求太多嘅，就係正常嘅燒肉。估唔到佢呢個牛翅都幾好味，如果佢厚切就正。juicy 嘅牛腸，好肥啊！喺呢度買飛去歐力。喺名古屋站附近嘅名鐵巴士中心坐到長島溫泉終點站落車，4個來回10,000800，好貴啊！喺呢度買完飛之後，去右邊呢個電梯上去4樓。願望定啲班次早啲過嚟排隊，因為冇固定座位，滿人呢就要等下一班，大概20至1個鐘先一班。坐地鐵就平100幾yen，但係冇巴士直達咁方便。我哋到咗啦，張飛呢係來回嘅，上面有一橛嘅，咁佢落車嘅時候呢，你就搣俾佢啦，剩翻呢一個呢，就係翻去嘅時候用嘅。佢呢度仲有遊樂場同埋泳池，仲有溫泉，都幾多嘢玩喎呢度。我哋今趟呢，就淨係去歐力去睇下買下衫，李生呢就要買呢牌，唔知會唔會有收穫呢？呢度有嘅牌子都幾多，運動品牌同埋各種名牌都有。呢度仲有啲餐廳。我哋去咗攞 coupon先，睇地圖同埋睇啲紙質咧，就可以去到 information counter 噶啦。如果有亞洲萬里通嘅信用卡，可以攞嚟呢度攞嚟掃喎。當日唔一定要用呢一張卡消費，都可以賺取，好好喎。我哋第一間入咗 Coach 俾大家參考下，跟住啱啱 staff 就話打咗折同埋稅咧，就差唔多3萬左右嘅 yen， 咁即係千幾蚊港紙。都唔貴喎，都幾抵喎其實，而且仲可以賺里數喎，所以其實都幾抵買。呢個計晒所有總價1400左右港紙，好抵喎。去咗 Levi's 3條13 yen， 超抵，700幾蚊3條。呢度仲有一紮1000 yen， 即係55蚊港幣，55蚊港幣。呢個價格唔買真係對唔住自己。之後我哋都去咗 NSB 同埋 Fila 睇，都係平過香港嘅，但係因為趕巴士啦，就冇買到，亦都冇錄到。我哋買到而家手上太多袋，見到地下廁所隔離咧有個 locker 可以存放300 yen， 亦都有細啲嘅200 yen。真係建議大家留多啲時間過嚟，我哋2點幾行到6點幾都係唔夠。上網話佢甜品自家製嘅好食，同埋佢係屬於貴價超市，即係類似香港嘅 City Super 嗰一類，就係呢一啲自製嘅甜品。結果隨機買咗3個返去都唔好食。呢個有啲太甜，甜到我都已經忽略咗其他所有嘅嘢啦。呢個布甸一啲都唔動搖，下面係水嚟㗎，好麻麻。呢個栗子味正常少少，但係下面嘅蛋糕係好渣嗰隻。大裝水產係用 QR code 點讚咗，仲有中文 menu。呢間菜品有好多選擇，而且價錢合適，有中文 menu 同埋圖片實在太方便啦。我哋點咗好多，埋單係1000幾 yen。本身咧係諗住去基苑水產嘅，但係見到店入邊冇咩人，就去咗附近嘅呢一間。噔噔噔噔，刺身拼盤睇下幾厚，而且好鮮甜。沙律相對嚟講就普通咗啲啦，好似係一啲魚生嘅邊角料，亦都冇一啲特別嘅醬料。燒魷魚冇咩特別。
烤鵝係估唔到縮得咁勁㗎，喺所有嘅菜品中就真係比較遜色啦。佢嘅燒蠔超級細隻，熟到第一次食北極貝刺身，嫩滑彈牙。哇！呢個烤海鮮拼盤打卡一流。講咗一半嗰啲先啦，多春魚呢就真係唔多春，其他烤物呢就正常。裡面最正嘅係蟹蓋，蟹膏再加埋啲蟹肉，調味啱啱好，完全唔會覺得鹹。食咗咁多菜品，飲啲湯都唔錯。再嗌啲主食，炒麵唔錯，料唔多，但係睇下佢啲洋葱、炒麵醬顏色同埋啲油，哇！炒飯呢就有80%係粒粒分明嘅狀態，但係呢個炒飯嘅價值唔係單食，而係撈蟹膏。蟹膏加埋佢嘅蛋炒蟹膏嘅味道再加埋微微嘅鮮鹹，諗起就流口水。早晨啦，今日最後一日，我哋食一蘭做早午餐。咁呢間一蘭呢，就喺酒店附近，5分鐘都唔使就到啦。一蘭冇臭豬肉味同埋鹼水味喺我呢度已經贏晒，但係聽講日本人覺得有臭豬肉味呢先係好嘅拉麵。人人愛好各不相同，揀自己中意嘅就可以啦。佢嘅味道同香港一蘭差唔多。記得第一次食嘅時候非常驚豔佢嘅湯底。出發去機場，回程同去程一樣都係搭地鐵，不過今次唔係坐藍色最快嗰一格，而係紅色第2塊頭2節車廂固定座位嘅嗰格，因為佢比最快嗰一格呢更加先到名古屋站，我哋可以早啲上車。我哋一上車就即刻開車咯，係完全唔會等人嘅喎，所以一定要準時提早。機場入咗閘之後，佢都有啲藥妝店同埋手信店，唔多，就呢2間。跟住呢，我想講有一樣嘢好抵賺，就係佢嘅水好平啦。香港機場入到閘之後，嗰啲水係好貴㗎，但係呢度係好抵，而且好多選擇。影個地圖俾大家睇下有啲乜嘢。我哋呢度係 T2 閘口，T2 閘口過關好快，因為得4間航空嘅啫。我今次好快，呢個感冒藥好多人會買。我俾大家睇下喺機場嘅價錢，你哋可以 cap 低到時喺市區對比下邊度抵啲。最後提一提大家，超過100 ml 嘅 lotion 都算係液體，唔可以帶上機㗎。以下我喺小紅書揾到一張圖俾大家參考，拜拜。接落嚟係好多朋友期待已久嘅新疆篇，7日之內翻過雪山，穿梭森林，爬過沙漠，對抗強風同天鵝喺湖邊漫步。快啲撳你重要嘅 subscribe 掣，一齊喺7日內經歷4季。